係我阿樂啊，因為就嚟考試咧，所以我之前出嚟咗片啦。就如大家所見，而家係0.15。今次我要同我細佬嚟介紹呢個 blog update 嘅。好，我要轉翻視角先。Hello， 等陣，哥哥殺咗佢啊！喂，唔好啊！如大家所見，呢個呢係電腦版1.10嘅迷途者，呢隻生存模式會射到你錢。係喺沙漠先生成到嘅僵屍，而嗰隻僵屍呢，就只可以喺，因為係稀有，而且佢打嘅都有效果。好，大家唔好低，聽，繼續，已經殺晒啦。首先呢，我哋講咗手嘅嘢先啦。嗱，你哋大家睇到啦，有1.9電腦先有嘅藥水戰。為咗震懾大家睇呢，我好想試嘅，不過唔得，因為我哋而家係創造。好啦，跟住呢，亦都新增咗一座 blog， 呢個應該係裝飾用嘅，名為攝影機。不過呢，佢就用唔到嘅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唔係叫觀察者，sorry睇錯。嗱，大家見到而家呢新增咗馬，你仲可以騎佢添㗎。有骷髏啦，好，仲有。我都係等大家俾咗隻字。紅石方面都有更新，而家更新咗嘅就有大家期待已久嘅活塞啦，仲有期待已久嘅唔知乜。總之呢，而家仲新增咗一樣嘢叫成就。有 Xbox 帳號就可以用成就啦。不過注意，如果你有 Xbox 帳號呢，普通 Minecraft 係同唔到 Vim 呢係連機嘅喎。好啦，等一陣下大家。繼續。好啦，我哋俾大家睇下個主頁有幾型咁啊。好，首先如大家所見，呢度係咁嘅。你有 Xbox 帳號呢，就可以入呢個位。由於我冇 Xbox 帳號，示範唔到俾大家睇。呢度呢，就係嗰啲嘅語言。呢度就係嗰啲皮膚。好啦，請繼續。呢度就係 skin 啦。呢度有得揀嘅。然之後遊戲，大家見到係型咗好多，入翻我哋頭先個 world， 再出翻嚟，好無聊咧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要睇好友庫，可以新增好友啦，我可以用嗰啲 Hypixel 入 Hypixel 啊、Lifeboat 啊嗰啲 server， 但我而家冇好友，所以示範唔到啦。嗱，我而家叫我好友呢，就開個 world 俾你哋睇咯喎。等我好友入咗一個 world 先，佢而家揀緊啊。嗱，而家 skip 鏡頭，食翻嚟啦，得啦喎，睇嚟入去，跟住呢 run 如常。請等一等 WiFi。位，再見啦！記住留翻個 like。